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川龍家樂徑，我哋而家喺如心廣場，準備搭呢架51號巴士啦。大家其實都可以搭專線小巴80號嘅，咁我今次咧就選擇咗搭巴士啦。提下大家啊，呢架巴士喺平日咧就會比較疏啲嘅，但係如果喺星期日、星期六同埋公眾假期咧，就應該會比較密啲啦，大約15至20分鐘到啦。咁我哋而家上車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搭咗8個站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川龍啦。呢度有幾間茶樓同埋士多㗎，我哋而家就試其中一間茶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端記茶樓啦，我哋而家去嗰度試食下啦。我哋而家去攞嘢食啦。有蝦米腸啦，叉燒腸、牛肉腸、蝦腸。呢間餐廳咧就都係幾先進嘅，佢咧會有廣播話俾我哋聽有咩出爐嘅。啱啱就話有馬拉糕出爐喎，咁我哋揾下馬拉糕先。中間嗰邊呢啲啦，呢啲唔該。咁咧，我咧就會攞牛肉球。你出邊我結汁啊，我結汁唔會㗎。咁我哋而家就攞啲調味料啦。咁咧，我頭先就攞咗馬拉糕、燒賣、牛肉球，不過就唔知攞得啱唔啱個汁啦。咁我哋而家試食啦。咁呢間茶樓咧都要自己攞碗、筷子同埋羹㗎。咁我而家就試食馬拉糕啦，幾好食㗎，有啲甜甜地嘅感覺，同而且仲係好熱㗎。入邊啲蝦咧都幾好食㗎。我而家落去睇下有咩食啦。我哋會有蜂茶炸胡角，有炸雲吞，有啫喱、豆腐花、汽水同埋維他奶，還有茶果，有啲鵪鶉蛋燒賣，有鳳爪，有咖喱魷魚，嗰個就應該係叉燒包嚟嘅，係咪好有特色咧？好啦，我哋唔趕住啦，我哋拎啲嘢上去食啦。要個叉燒包，唔該。叉燒包。黃色嘅啫喱啦，冇糖嘅，冇糖㗎，咪自己加糖㗎。我哋而家就試食啫喱，又唔會太少糖嘅啫喱嚟嘅。而家啲茶樓好少有咁樣嘅有啫嘅啫喱㗎。咁樣閂埋㗎，同埋咧，如果落雨，打開，咁就得㗎啦。我咧就試食下豆腐花啦，都幾好食㗎。不過我建議大家唔好兩樣一齊食㗎，因為咧兩樣溝埋咧
就真係唔會咁好食嘅。所以如果你想食兩種咧，就隔一陣先再食兩種啦。啱121， OK， 1蚊20，100啱數，多謝，好醒目。咁呢度咧就要人手用計數機埋單㗎，係就咁咧，係就咁俾侍應㗎。咁我有餘下70蚊喺度啦。我哋而家飲完茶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去行川龍家樂徑啦 ，Let's go！ 飲完茶啦，我哋好飽啦，我哋而家有晒啲能力，就可以開始行川龍家樂徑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段路咧，我哋首先就會見到有個燒烤場嘅，最後一個爐咧就會寫住川龍燒烤區。到今日咧就冇人燒烤啦，仲有個牌寫住川龍家樂徑，同埋川龍家樂徑係全香港最短嘅家樂徑，全長0.4公里，只需要20分鐘㗎。我哋慢慢享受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幾級樓梯級哦，呢度大家小心啊，因為呢度咧就應該冇咗個地級嘅，所以係不平嘅，所以我哋小心繼續行啦。哎呀，大家小心喎，樹根咧好似長得長長地喎，咁大家小心啲啊！樹嘅捉人腳就會令人跌倒㗎，咁見到樹根嘅時候要小心啲啊！呢啲綠色嘅青苔係好跣㗎，大家小心唔好踩上去啊！見到呢個黃牛奶樹嘅樹咧，就代表我哋就嚟到頂㗎啦！呢度係川龍家樂徑嘅觀景台㗎。我哋而家落山啦，大家記得小心啲啊！咁我哋而家已經成功行完全港最短嘅家樂徑啦。咁如果大家食開頭先嗰間端嘅茶樓咧，就順便咧就可以行過嚟睇下啦。咁今條片係差唔多啦，1 like share 同埋訂閱，拜拜。